唔帶衫去東京 is OK， 咁當然底衫底褲襪呢啲我係帶齊咗嘅。其實我都唔識追潮牌，都係 Uniqlo 搭 Muji 嘅啫。但係唔好以為香港都有，想買到心頭好，其實有啲技巧㗎。個個都知道銀座嘅 Uniqlo 有好多層，但係唔想行上行落買，而且又要齊款啦，我就會去有樂町嗰間啦。咁講真，買 Uniqlo 我都係順手嘅啫。近2年主要幫襯係同系嘅 PLST， 佢介乎喺同系嘅 Theory 同埋 Uniqlo 之間 ，cutting 靚啲。details 好啲，用料都靚啲。今次比較特別少少嘅啦，係 Uniqlo 近年就好興推女裝男着啦，所以喺呢一間總店裏面咧，我亦都買咗源自法國嘅品牌 Comptoir des Couturiers 嘅一條 XL size 女裝牛仔褲，着出嚟個效果其實都幾靚嘅。次次買完試完之後都勁攰，實要坐低飲杯咖啡嘅，然後就可以去埋隔離間 Muji 啦。但係喺銀座嘅呢一間 Muji 實在遊客太過多，我就建議大家應該去新宿嘅呢間鋪啦。Muji 喺新宿呢一間專賣衫嘅分店分咗下中上層，分別賣男裝、女裝同埋 Muji Labo。我貪佢白色主調夠晒光猛嘅同時，齊色齊款齊碼就基本啦。地方夠大，想試衫咧係可以慢慢隨便試。而最正嘅係 test free counter 係唔需要排隊，可以直接俾錢。貴價嘅 Muji Labo 耐唔中都有啲驚喜，而我呢啲因為皮膚敏感而着唔到 heat tech 嘅人呢，最中意就係嚟買 Muji 100% 純棉嘅底衫，真係超級好着㗎。年紀大買衫都係買啲基本款啦，但係遇啱做 show 着到嘅咧，我都唔會錯過㗎。今次就竟然俾我喺 ABC Mart 嘅 Grand Stage 裏面揾到呢一套會發光嘅 Adidas 運動裝，黐線嘅，真係超級襯我啊！啱啱開關之後翻嚟日本啦，我係勁爆買 United Tokyo 啊、Public Tokyo 啊、Tomorrowland 啊、Beams 啊嗰啲嘅，但係我發現而家佢哋賣得越嚟越貴之餘咧，啲款又好似冇乜新意。你嚟東京中意買啲咩牌子？留言話俾我知。